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又同大家見面啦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做個就係馬蹄糕。之前做過年糕咧，大家都好受大家歡迎。所以今日咧就整馬蹄糕俾大家睇。馬蹄糕咧點整嘅咧？其實咧就同年糕同蘿蔔糕介乎年糕同蘿蔔糕之間。蘿蔔糕咧就純粹係講經驗啊，憑感覺。年糕咧就純粹係憑呢個重量比例。馬蹄糕咧就 somewhere in the middle。點解？因為其實都有啲少少手藝需要嘅。我事不宜遲，我同大家講下咁點樣整㗎啦。咁就首先嘅材料啦，就馬蹄啦。我呢個大概係15粒馬蹄啊，咁15粒馬蹄啊，咁我都將佢切片啦，咁樣。咁然之後咧，就係有我哋嘅好重要嘅呢個馬蹄粉啊，李長和牌嘅香港牌子啊，大家都可以支持啊。我冇收佢錢㗎嚇，咁但係我覺得用香港人用香港嘅牌子係最穩陣嘅嚇。另外啦，就需要咧糖水一攤啊嚇。事先將佢煲咗先入。糖水點整咧？就係呢度係500g 嘅水，再加350g 嘅糖。甜到自己決定咧。有啲人中意甜啲，有啲人就唔中意咁甜。咁呢個味道嘅問題嚟嘅啫嚇。另外咧就需要大概750g 嘅水啊。然之後呢個就係溝粉漿用嘅。我事不宜遲，我首先將個粉漿溝咗先。講下馬蹄粉啊，李長和呢隻牌子咧就我用咁多年嘅，都係最靠得住、最穩陣嘅。其他啲乜鬼雜賓牌咧，真係整唔得嘅，靠唔住嘅嚇。我哋凍水落嚇，凍水落。好，然之後將佢攪啦。好啦，我哋個粉漿攪完啦嚇，然之後咧，我而家就要準備個將啲粉漿啊同糖水同馬蹄撈埋一齊咁樣。呢一個馬蹄糕嘅秘訣咧就係呢一個易結鑊。最大秘訣就係易結鑊啦，其實就冇其他秘訣啦。易結鑊最大秘訣點解？因為我一陣間會煮呢個糖水啦，我哋會將一部分嘅糖水倒落去先，煮穩咗之後咧，再溝啲粉漿落去。會黐嘅，如果唔用易結鑊嘅話，所以一定要用易結鑊嚇。咁我哋開始。已經呢個糖水開始滾緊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將個火咧較翻慢佢，較慢個火去先。因為我哋唔係要去大滾，我要去慢慢嚟。我哋主要目的咧係要將要製造一層刺感啊。所以咧就較慢嗰個火去，但等佢唔好凍得滯。跟住咧見到我哋個粉漿啦，粉漿我倒1/3落去先。好啊。倒1/3落去得啦。目的係咩咧？就係等咧呢個糖水同粉漿變咗一個咧結地嘅狀態先。點解我會咁樣做？係因為咧，其實我係想等佢做一個半生熟嘅粉漿先，半生熟粉漿。首先呢個我用1/3嘅粉漿落去咧，就加熱嘅糖水去煮佢，等佢煮嘅黏身先，有少少黏性先。如果唔係話咧，我啲馬蹄沉晒底嘅啦，蒸出嚟就唔靚。好快嘅啫，等佢煮，差唔多半生熟啦。見到可以半生熟，開始變咗透明化嘅時候咧，咁咧就可以將我哋嘅馬蹄倒落去啦。然之後咧，馬蹄倒落去之後啦，我哋再將剩餘嘅粉漿撈埋落去。
咁啊，成個工序慢慢嚟，就唔急嘅。嗱，整呢個狀態咧就可以上兜㗎啦。咁啊，然之後我哋就要將佢蒸。咁我而家就整好啦，咁我就攞嚟蒸啦要。咁啊嗱，咁咧嗱，我就已經係啱啱擺到個模度啦，咁我而家攞嚟蒸。咁啊，大概蒸大概40分鐘左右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啊，係啦，咁啊，我會鋪翻張錫紙上去啦 ，just in case，驚倒汗水啦。係啦，咁我哋蒸完之後，我再俾大家睇啊。嗱好啦，我而家做好咗啦，咁呢個就係製成品啦。嗱，呢個就係馬蹄糕啦。嗱，就係咁，我一陣俾個 close up 大家睇。咁就晶瑩通透啦，咁啊蔗糖顏色啦，咁啊熟晒嘅，同埋已經啲馬蹄咧係分佈咗就個糕嘅唔同位置嘅，咁就合格啦。嚇，如果啲馬蹄喺晒面嘅或者沉晒底嘅，咁就唔合格。咁呢個就馬蹄糕咁希望大家中意。咁如果大家之後想食啲咩嘅，你就即管同我講係啦，咁就記得 subscribe share 咁多啲支持我咁希望有一日我可以問下李長和攞呢個廣告錢好，俾 close up 大家睇先。